好，而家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一朝早等到咧，終於出太陽啦。咁咧就出發一家咧去到571 Oxford Road 嗰度咧，有一個三個移英香港人嘅展覽啊。咁個主題咧叫做Confronting the Disappearance。我去 Google Translate 嗰度寫係面對失蹤啊。我哋知道同抗爭有關啦，都想去睇下。而家咧就出發去緊啦。咁嗰一頭我哋都未去過。個展覽咧就逢星期三到星期日咧開放，咁朝早11點去到5點鐘嘅。我去睇嗰個網頁咧，就係有一張黑白嘅相片啦，有一班嘅抗爭者啦，都塊面都係 blur 咗嘅，抹去咗個面容嘅。支持下啦，亦都我都想去睇下究竟個展覽入邊嘅內容係點樣嘅呢？係啦，咁一陣間到咗就再同大家分享啊。好，而家我哋到咗 Public Car Park，泊好位先啊，要去嗰邊呢撳機啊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好，而家呢，響 parking 呢部機嗰度呢，我哋撳咗要停泊嘅時間，攞咗飛先啊。好，呢個就係嗰個公共停車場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行去嗰個場地啊，大約6分鐘嘅路程啊，好大風啊！但係而家已經叫比朝早好啦，小豆。好，呢個係491號，我哋要行去571號啊。哦，嗰邊有間公共圖書館好靚Battle Library。誒，有間教會喎呢邊。呢一條街呢一頭呢，我哋未嚟過所以都幾新鮮啊！會唔會吹走咗小豆㗎？似你拖實我就唔吹冧㗎啦。唔會吹冧啊，吹走咗。我同你一齊吹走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哦，飛啊！咦，有間 Pizza Hut 啊呢度。Pizza Express 啊？唔係 Pizza Express 啊，係 Pizza Hut 啊。香港都有啊 Pizza Hut，呢度賣 pizza 嘅。呢度。哇係，精兵喎。哇！呢個軍營嚟嘅。到啦，我哋終於571號呢度有個牌啊 ，We are open, confronting the disappearance。係啊，喺呢一度啊，我哋等埋媽媽同晴晴，跟住就入去啦。我哋嗰邊睇下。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揾到個場地啦，呢個展覽嘅係啦。呢度就係展覽啦。唔係未入，要入埋去先。呢度有啲 propaganda，都係俄羅斯入侵烏克蘭嘅喎，嗰個術主題。唔係啊，頭先嗰度咪開咗牌咯，嗰度寫 We are open。係啊，但係響邊要揾下，真係。哦，係啊，應該呢邊入去係嘛？呢度有冇門啊？佢嗰度寫住 We are open 嘅喎。哦，呢度啊，呢度啊。頭先講嘅聽嗰個呢個作品咧，其實我點解我好中意咧，就係其實喺即係比較傳統嘅一啲雕塑咧，你會見到係 stay still 嘅，即係佢好穩陣咁樣企。但係咧呢件作品咧就係你偏偏咧就係你覺得好似就嚟冧就嚟冧咁樣。咁佢用咗石膏啦，用咗一啲 ceramic 啦，同埋一啲鐵線啦，去組成呢個作品嘅。咁其實佢每一次咧拎走呢個作品，其實再去翻嗰度。再 install 佢咧，其實係會有好多破壞嘅。偏偏咧呢種破壞同埋佢執翻晒呢啲碎片擺翻再陳列翻出嚟咧，就偏偏呢一種動機咧就好似講緊比喻翻，因為佢而家係因為嗰個作品係用2019年發生嘅事情，咁亦都用呢個作品作為一個好似 symbol 去比喻翻香港
現今嘅狀態，好似一路剝落就嚟冧嗰種咁嘅感覺咯。哦，咁即係其實佢每一次嘅展出都可以成為一個新嘅版本、新嘅形態嘅裝置咯。就係啦，你講得非常啱。阿 Paul Lam 講翻俾我聽嘅時候，因為我第一次睇作品嘅時候，我睇相其實佢講翻俾我聽，我個 feedback 就其實你呢個唔係一個唔單止一個雕塑，其實係一個裝置嚟。裝置藝術就係地方上你周遭嘅環境去即係去擺翻呢個作品喺度。你每一次都唔同嘅光、唔同嘅形態之下，其實呢個唔單止一個雕塑咁簡單。即係其實照你咁嘅描述嘅話，呢一個藝術品咧，佢每展出多一次咧，其實就更加切合而家香港嘅形態，就再剝落多幾分，去到某個程度，最尾得翻棚骨嘅啫。佢最初時睇係好完，仲係好完整嘅喎，一開始嘅時候，一路一路剝落。咁其實佢亦都有去補翻啲落去，但係補翻佢其實係嗰個行動亦都係一個好好，就係你補翻佢之後，其實補唔翻嘅，補唔翻嘅意思大家都明白係。咁喺藝術家呢個過程入邊，佢甚至將呢個原本一個單一嘅雕塑作品成為一個行為藝術咯喎。我覺得呢個意念好正，亦都切合緊香港一路墮落嘅嗰個狀況。咁呢位攝影藝術家係蕭偉恒，佢喺香港其實我已經好中意佢嘅作品嘅。咁其實好多時都會講一啲關於社會嘅動盪人嘅 identity 嘅問題咁樣。呢條作品咧就係佢親身自己喺2019年喺個街即係上面影到一啲遊行示威嘅情況嘅。我就係做宣傳嘅時候，俾呢幅相一見到我就係吸引咗我想嚟睇一睇。即係呢個主題，因為都係當年即係親身經歷嘅其中一個，會觸動到內心一個位置嗰啲嘢，所以我都想嚟睇一睇。佢創作呢個即係本身其實咧呢個系列咧，其實係叫做 Clean Hong Kong Action。即係清潔香港。佢親身喺2019年就喺香港嘅影咗一系列嘅照片啦。咁當佢自己攞住嘅相機向住一啲示威者，佢哋會作出乜嘢嘅動作咧？就可能會遮住或者離開啊。呢個動作亦都令到蕭偉恒覺得其實係佢哋唔想顯露佢哋嘅身份。點解唔顯露佢嘅身份？就係因為佢哋嘅恐懼。我喺我自己心目中，我睇到呢個系列嘅作品咧，就係你會見到好多人，而呢啲人其實每一個人組合埋呢一度嘅時候，你見到一種 power，你見到一種力量喺度咯。但係somehow呢種力量就係因為有另外一個政權去打壓佢哋，而佢哋怕咗呢一種咁嘅壓力，而令到佢哋會另歪面唔想面對呢一樣嘢咯。其實呢一種係一個矛盾嚟嘅，所以佢影到呢一批作品之後咧，佢翻到去為咗保護翻示威者嘅 identity 身份，咁佢就將佢用打窿機打咗一個窿，咁跟住佢就用呢個行為就變咗做Clean Hong Kong Action，即係清潔香港。哇！佢賦予咗嗰個，亦都係跟住聽完你第一時間諗就係，亦都好似一個隱喻政權，其實而家就係將本身真正嘅香港，即係呢一班其實真香港人，就將佢哋燒去抹去面孔，或者揾其他嘅係來自可能中國嘅嚟到取代咗呢一個窿，填滿咗佢。真係〜我就諗初時以為佢係咪用啲乜嘢塗咗佢，即係我就咁睇個海報唔知，跟住你一講呢個感覺就好深。其實佢一個系列咧係用即係佢自己 print 咗相出嚟，跟住咧佢係塗咗佢哋嗰啲，即係可能你喺電腦上面畫錯，但係佢真係塗走咗佢哋。我就覺得咁樣嘅方法更加發揮得到，即係拎走咗係 hollow 咗佢，冇咗個 face 係直情抽空咗出嚟，更加有力量。所以咧，Harry 咧就做一個行為藝術咧，咁佢行到政府總部，即係呢個 act 呢個動作，其實就係正講緊香港嗰種民主倒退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走啦，逗留咗個零鐘，好感謝阿 Charles 咧，即係一路講偈，亦都可以同我有啲
交流嘅時間啦，一個好有心嘅香港嘅即係策劃藝展嘅人啊，嚟喺雷丁呢一度，喺呢個揾到一個咁嘅 art space，所以咧係搞到一個咁有心意嘅一個嘅展覽，可以咧聯繫到嗰3位嘅藝術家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翻返去公共停車場嗰邊咧，咁就準備食嘢要走啦，因為兩個仔咧要翻去咧玩一陣之後要瞓覺覺啦。係啦，小心醉氹啊，小豆。係啦，咁啊，我都唔知幾時會知完呢段片啊，作個記錄先啦。好，拜拜。